我收到一系列嘅勁奇怪嘅問題。你去過最奇怪嘅廁所係？我冇去過最奇怪嘅廁所，去嘅廁所都好正常。曾經露營過嗎？如果你講緊去日本浸溫泉，咁有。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個 channel， 我係 Odelle。好耐冇試過咁樣坐低同大家傾偈啦。咁咧今日呢條片咧會係一個 Q&A 嘅 video。咁我之前喺 Instagram 咧就經呢個 NGL link 收集咗大家唔同嘅問題啦，就會喺呢條片度逐一同大家解答。首先咧就有一啲關於我嘅問題。第一條 ，Do you love bread or your doggos more？ 我諗熟我嘅 friend 應該會知道我係好中意食麵包嘅，又或者睇完我上一條片啦。我亦都有養兩隻狗嘅，係兩隻松鼠狗嚟嘅。同大家介紹下，呢隻係 Toffee， 佢係大隻啲嘅。呢隻咧係 Mocha， 佢女仔嚟嘅。佢哋成日打交嘅，不過而家咧一上鏡佢哋就唔打交啦。我會揀 Doggos， 因為我覺得麵包係可以靠其他嘢去取代都 OK， 因為我唔係淨係中意食麵包啦，有好多其他中意食嘅嘢。但係咧 Doggos 係真係好重要，尤其是當你個人好攰啦、好唔開心嘅時候咧，你望住佢哋咁可愛咧，係真係已經可以即刻令到你個 mental health 好咗好多。下一條問題 ，What makes you wanna start YouTube channel？ 呢一個其實喺我好多之前拍過一條片係 20 Facts About Me 嗰度有講過，不過我都可以再講多一次嘅。喺英國飛翻嚟香港嘅時候咧，就無聊啦，因為嗰陣時仲要 quarantine 2個星期喺屋企，咁咧我就拍咗一啲 footage 出嚟，咁就將佢剪一條片就變咗一個 vlog 啦。咁嗰條係我第一條片啦。每一次剪完條片出嚟咧，就好有嗰種成功感啦，同埋好多時如果我係拍啲 vlog 或者拍啲開心嘅嘢咧，我自己其後睇翻咧都會好開心，就好似記錄翻一個 memory 咁。之後我都會拍過一啲可能比較 informative 啲嘅片啦，咁就可能分享下入大學啊、A level 啊呢一啲我自己經歷嘅時候咧，網上面就冇話特別多呢一啲咁樣嘅資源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如果我可以將呢啲嘢分享俾大家聽嘅時候，咁可能對大家嚟講都會有用喎，咁樣咯。冇話特別想有啲咩成就咁樣嘅，因為好老實講，我到而家啦，即係拍咗可能2年幾，嚟緊3年，但係 YouTube 係仲係零收入嘅，都係 for 興趣拍多啲咯。你上次喺 Spotify 聽過嘅歌係？好，呢個要 check 翻先。MC 嘅乖乖報道，咁我自己聽嘅歌，either 廣東歌啦、英文歌、韓文歌，好少嘅普通話歌。雖然我係會 save 低一個自己嘅 playlist 啦，但係我好多時候會中意可能聽下 Hong Kong Top 50啦，或者有呢一個 Comfort Song 啦。呢個通常係當我好攰啊，或者朝早嘅時候咧，我會好中意聽呢一系列嘅歌，因為唔知聽落好似好舒服咁樣啦，同埋會啱 feel 啲啦。有時會聽下呢個 Best K-pop 2023啦，通常都係一啲輕快少少嘅歌。How to deal with loneliness and depression？ 呢個係一個好嘅問題，都係一個好難解答嘅問題。我嘅見解係會分成2種 loneliness， 一種係 physical 嘅 loneliness， 一種係mental 嘅 loneliness。 咁我覺得 physical 係比較容易可以解決得到嘅，因為 physical 係純粹可能你嗰排你身邊真係冇乜人啊，然後你係好掛住可能同人嘅接觸，嘗試去約下 friend 啊，或者攬下我啲狗仔。再真係冇嘅話，我就會走去攬我啲公仔。mental 嘅 loneliness 咧係你身邊可能係有人啦，但係你仲係有種感覺，覺得自己好似好孤單咁樣。咁呢個可能係基於你覺得身邊冇乜一個人係可以真正去明白你嘅諗法。我會嘗試去同一啲真係會肯聽我講嘢嘅人去分享啦。但係如果冇嘅話呢，我可能會選擇寫低，抒發咗。至於 depression 呢，發現呢一啲情緒出現得多啲嘅時候，係當自己真係冇嘢做啦，可能好空閒咁樣，跟住就會諗得太多嘢。其中一個解決方法咧，係令到自己更加忙碌啦。咁但係忙碌嘅意思咧，唔代表你係真係要做一啲好學術性嘅嘢啊，去溫書啊嗰啲嘢咁樣嘅。只要你揾到一啲興趣去做啦，你可以係
整下手工啊，學下上下堂，係善用緊時間，但係 at the same time 會係可以分散咗自己嘅注意力啦，等自己唔好諗得太過負面或者諗太多嘢。不過我唔肯定我啱啱所講嘅嘢會唔會解答到你嘅問題或者係你想要嘅答案啦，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對於 loneliness 嘅定義又唔同啦，然之後depression 嘅程度都未必係一樣，呢個只會係我自己點樣會 deal with 呢兩樣嘢嘅方法。你會情願自己一個周圍行或者玩，定係同朋友一齊？其實我係一個比較中意同朋友出去玩嘅人嚟嘅，因為覺得咁樣先係分享到嗰種喜悅啦。咁但係咧，好可惜地咧，每一次我想約 friend 嘅時候咧，都唔係好多 friend 得閒啦。咁所以好多時，當我真係約唔到人嘅時候咧，我就會選擇自己出去玩啦。有時我覺得每個人都係需要一啲 me time 或者一啲 self time 啦。你係真係可以好隨心所欲，即係你嗰一刻，你經過一樣嘢或者經過一間鋪，你覺得好得意喎，咁你就二話不說咁樣就可以直接入去啦。如果拍 vlog 嘅話係自己一個，即係我唔係話唔想同人拍啦。如果有 friend 係完全唔介意嘅話呢，我係會好開心嘅。純粹因為我驚，因為為咗拍片啦，我會忽略咗隔離嘅 friend 啊，即係我會想，如果真係同 friend 出去嘅話，就係盡情同佢哋去玩去 focus 啦，一個平衡咯。跟住呢，就有一啲關於護膚嘅問題，平時點樣護膚見你皮膚好好？自己平日咧唔係話特別留意護膚呢一邊嘅嘢啦，因為你知啦，即係 med student 其實都好忙啦，通常你有夜瞓啦，跟住咁攰嘅時候咧，夜晚你都未必得閒，真係再搽好多嘢咁樣嘅。咁但係因為今年意外啦，咁同埋新一年呢，我就訂立咗一個新嘅目標，就係希望自己可以多啲留意呢一方面。而咁啱得咁巧呢，我就收到一個合作嘅機會啦，就係 from Medipil， 咁係一個韓國牌子嚟嘅。咁我係試用咗佢哋呢一個氨基酸膠原保濕系列啦。咁因為自己嘅皮膚本身係好乾嘅，尤其是冬天嘅時候呢，我會額頭開始甩皮咁樣，所以俾我嚟講呢，最緊要係保濕啦。而呢一個系列係真係可以幫我做到呢一樣嘢。sponsor 還 sponsor 啦，都會俾翻啲好誠實嘅 feedback 俾大家。首先呢，就係卸妝油啦，咁我覺得卸妝其實都幾重要嘅，佢呢一個係水性啲，係幾清爽，佢冇話特別加任何添加劑啊、防腐劑啊呢一啲，咁所以係比較 natural 啲。卸完妝之後呢，就有呢一個潔面乳。咁呢支潔面乳咧，佢係 cream 狀啦，咁但係當你捽嘅時候咧，佢就會起泡，咁你就可以搽塊面度啦，跟住沖水。咁我一開始用嘅時候咧，我覺得好神奇，因為我沖水嘅時候咧，啲皮膚係絕咯，即係我未試過用一支潔面乳係絕嘅。咁我唔知呢個係好定唔好啦。咁但係純粹我覺得用完之後咧，幾乾淨得，即刻覺得好清爽咁樣嗰種感覺。咁同埋佢入邊咧有啲粒粒紅色嘢啦，一開始我以為係磨砂嚟嘅，咁但係之後睇翻咧，原來佢係維他命嘅微粒，同埋一啲可巴油嘅膠囊。咁佢話呢一個咧係可以保持你嘅肌膚嘅嗰種亮度，可以縮細毛孔嘅作用。咁但係呢一個我就唔肯定，即係唔可以幫大家證實，因為毛孔呢樣嘢好難睇得出。之後咧就嚟到保濕啦，咁就有呢一支精華液。同埋呢一個係面霜，咁精華液咧我自己係比較少用嘅，因為佢擠出嚟咧係泡泡嘅，好似嗰啲 kire 咁樣。咁我自己係唔係好慣，即係當你搽咗上去嘅時候咧，如果係泡泡嘅話咧，我硬係會覺得佢係要沖水先會乾淨啦。咁但係其實唔係，搽完上去之後咧，你啲皮膚就會自己吸收咗咁樣嘅。但係咧，佢支面霜，我覺得係真係非常非常之有用。成個系列入邊最中意咧就係呢一支面霜啦。每一次搽完之後咧，佢係真係做到嗰種保濕嘅效果。呢一支咧係有呢一個美白啦，同埋去皺紋嘅呢一個作用。我只係覺得每一次用完之後呢啲皮膚係真係水潤咗啦，冇再有呢一個會甩皮嘅狀況出現。咁所以我就好中意呢一支嘢嘅自己。最尾咧就有一個咁樣嘅 tight pad， 咁就係好似啲 mask， 就係俾你咁樣敷喺個面珠墩嗰度啦。係啦，咁佢嘅作用咧，其實同啱啱介紹嘅呢一支 cream 咧係差唔多，都係美白啦、保濕咁樣嘅。但係多咗嘅功用咧，就係佢可以幫你快速去鎮靜呢一個灼熱嘅嗰種感覺，同埋咧，因為佢係100% 嘅棉質啦，所以咁樣敷住係幾舒服嘅。
總括嚟講咧，我覺得呢一個嘅系列咧係幾適合我啦，係真係幫我做到保濕嘅呢一樣嘢。咁所以如果你啲皮膚都係好乾燥啊，冬天會甩皮嗰啲咧，我會幾推介大家用呢一個系列啦。佢嘅產品都係比較溫和啲，即係好少會話用完之後會紅啊，或者會痕啊，會敏感呢一啲咁樣嘅。跟住就嚟到呢一個 MAD 嘅一堆問題。第一條問題，如何增強記憶力去應付讀醫？我知道好多同學係用 Anki 去記嘅，因為佢係好似不斷要你去答翻嗰條問題咁樣啦，咁就可以增強你嘅記憶力。我會用類似嘅方法去讀一啲藥咯，因為我覺得藥係真係好齋記嘅，你記得嘅話咧，入去考試咧就可以執翻幾分翻嚟。咁但係我又覺得讀其他方面啦，可能嚟講 physiology 啊、anatomy 啊呢一啲咧，我唔可以淨係齋背，係要明白咗。即係譬如 physiology 呢一啲，你係真係要明白佢成個嘢、成個 system 點樣運作咁樣噶嘛。咁你唔可以話淨係齋背就當自己識。咁所以好多時如果我係真係唔明嘅話咧，我會揾好多其他 resources 啦，我會走去睇 textbook 啦 either 係 ebook 或者係實體嘅書啦，我會去睇 YouTube videos 啦，睇下會唔會有一啲人喺網上面係真係可以講解到俾我聽啦，或者係一啲 website 咁，令到自己明白得好啲嘅。咁當你明白咗之後咧，已經係好多噶啦，幫你記到好多。仲有另一條咧係 Good Study Tips，咁我都唔記得自己有冇真係分享過係點樣溫書啦。咁但係如果你可能睇翻我之前嗰啲 Math Vlog，你都會見到我係不斷打緊自己嘅 notes 嘅。咁俾我嚟講，呢一個會係幾適合我嘅一種溫書方法嚟嘅，因為我自己係一路上 lecture 啦，跟住一路打 notes 嘅時候咧，咁嗰時會係我第一次接觸呢一堆嘅新 information 啦。咁我唔 expect 自己會記得住嘅。咁但係跟住當我有空閒嘅時間咧，我又會再去翻去睇嗰份 notes 啦。咁嗰時會係我第二次睇。咁喺嗰陣時咧，就係我會真係去睇下究竟自己邊一忽係唔明啦 ，annotate 佢啦，去令到我再第三次睇嘅時候咧，係基本上一睇我就會知道佢講緊乜嘢。咁喺嗰個 step 咧，我已經知道自己係已經明白咗嗰啲 information 㗎。咁之後第三次通常就係去到考試之前啦。咁嗰次睇咧，因為我已經 make sure 自己明白啦嘛。咁嗰一次咧就真係 for 背嘅，同埋加上我會 incorporate一啲可能 senior notes 啦，或者係一啲我睇過其他嘅 resources 落去，咁所以集合晒喺同一份 notes 嘅時候咧，去到臨考試前咧，我只要需要去睇呢一份 notes 啦，我就已經可以溫到書啦。咁俾我嚟講會慳翻啲時間，同埋感覺上啲嘢會冇咁亂啦，即係唔會話我東一忽西一忽咁樣。因為好多時如果咁樣嘅話，我會好驚自己溫少咗任何一課。咁呢個就係你點樣自己溫書嘅嗰一 part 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自己溫書之後咧，你係需要再去同其他人一齊溫書嘅。當你同其他人一齊溫書嘅時候咧，你就會開始發現到自己究竟有邊一啲係溫得唔夠熟啦，邊一啲可能你真係溫漏咗嘅，可能你一路都係忽略咗，你唔覺得係 main point 嘅。咁但係當其他人話俾你聽話，呢個可能 exam 成日出嘅，你就會對嗰啲 information 更加留意佢啦，即係互相抽下書咁樣樣，咁你可以令到你印象深刻啲啦。因為有時真係嘅，俾人考一考咧，你就會記得好啲啦。深考唔知點解。第四就係同人溫書咧係冇咁悶啦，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咧就係要揾啱一種形式，即係有啲人可能係聽會記得好啲，有啲人可能係睇一幅圖，有啲人可能係睇一段字咁樣樣嘅。咁我自己就會偏向可能係睇圖會好啲，感覺上覺得睇圖咧會好似影咗張相喺個腦嗰度，咁我就會容易啲去 retrieve 翻嗰個 information 出嚟。呢個係需要少少 trial and error 或者係發掘下啦。咁你出去做醫生想做咩科？我覺得呢個其實都仲係好早，因為而家都仲係 Year 3啦，都未話有好多嘅 clinical exposure。通常而家人哋問我咧，我都會答 either 係 pediatrics、psychiatry、ONG， 即係會暫時係對呢一啲覺得都幾好咁樣咯。
但係實質我覺得到時可能出到去 clinical year 嘅時候去接觸呢一啲嘢咧會改觀啊，咁所以最終我係唔知道嘅。之後咧只有2條關於 EY 嘅問題。How is your EY so far? What you doing for Sem 2 EY？ 我會話 EY 呢一年咧係真係輕鬆過頭2年，因為你唔需要再接觸咁多 math 嘅嘢啦，同埋唔需要去追 lecture 啊。但係咪真係咁輕鬆呢？我又覺得唔係嘅，即係始終同 gap year 係有分別。咁你話可能我成日去新加坡 NUS exchange 咧，咁嗰陣係真係感覺好似去旅行咁樣啦，咁係真係可以周圍玩啊，好 flexible 啊。我都會有上堂嘅，咁但係有時都會 skip 少少堂啦。咁但係 in the end 只要攞到一個好嘅成績，我就已經好滿意㗎啦。咁但係而家 Sem 2咧，我做緊嘅嘢咧就係 research project 啦。咁我就係跟 surgery 嘅，而家係做緊一啲關於 liver transplant 嘅嘢啦。因為我跟呢一個醫生啦，咁佢就會想我哋可能有多啲 clinical exposure，咁所以佢都會邀請我哋去可能跟下佢行下 walk round 啊，入手術室去睇手術啊。有時跟佢哋開下 meeting 啊，感覺上會覺得自己真係開始入 clinical year 咯。而家都辛苦啲，即係星期1至5就要返醫院啦。最早係可能7點半，然後一去就全日啦，一路落到去可能5點幾6點咁樣先返嚟屋企，都幾攰。But 我覺得都係好嘅，因為咁樣我會容易啲接駁去 Year 4。行 walk round 嘅時候啦，都會聽到佢哋好多一啲 medical terms 咁樣，咁有時都會自己走去 search 下，咁就會學多咗嘢。research 嘅嗰方面咧，因為我哋係讀緊一啲關於 sarcopenia 啦，同埋呢一個 liver transplant 嘅嘢，咁所以我哋就會喺 CT scan 嗰度去度翻個 psoas muscle 嘅嗰個 area， 咁都會學識咗點樣去睇下 CT scan 嘅。咁當你度得多嘅時候咧，你好快就會可以揾到嗰一個 L3、L4 嘅 level， 然之後好快就可以 identify 到個 muscle 啦。咁呢個暫時就係我喺 Sem 2 EY 做緊嘅嘢啦，同埋學到嘅少少嘢。Do you ever regret for getting med degree in Hong Kong U? Definitely no 。當我越讀得多嘅時候，當然你會好攰啦，因為又要追 lecture 啊咁樣樣。但係咧，我一路讀嘅時候，我會發覺呢個係真係我想讀嘅嘢，因為我覺得所有嘢都好有趣啊，真係會係好想知道多啲。如果唔係因為 exam 嘅話，我會幾 enjoy 讀呢一科。如果你嘅意思係 regret 揀咗 Hong Kong U instead of CU 嘅話咧，咁我會覺得唔同嘅，因為始終2間學校佢哋教嘅方法係好唔同啦。即係 Con U 係 system base 啦，CU 咧就係可能係跟科嘅，即係 Anat 先啦，跟住可能係 physiology、biochem。呢個就睇你自己適合邊一種教法。咁我覺得自己可能會比較 prefer 係 system base，因為我比較中意聯繫到一個 system 嘅所有嘢，同埋我會中意有 PBL， 因為佢係真係可以一早就已經 prepare 我有呢一個去 handle 一個 case 嘅嗰個思維喺度啦。即係當你見到個 patient， 你已經好自然會開始睇佢啲 presentation 啦，佢啲 signs 啊、symptoms 啊，跟住就開始 give 呢個 differential diagnosis 啦，跟住 offer 一啲 test 啦，test 完之後你就根據啲 results 就去揾翻個 diagnosis， 即係 like ultimate 嘅 diagnosis 出嚟啦，跟住就開始諗緊有啲咩可能 treatment 啊，一啲 pharmacological interventions 啊 ，and then 一系列嘅嘢，咁同埋都會去留意多啲可能個 patient 嘅一啲 social history 啊、medical history 啊、family history 啊、travel history 啊等等嘅嘢咁。之後咧就有一系列嘅 relationship 嘅問題啦。我只能話我嘅 status 係 A1 啦，咁呢個應該都答咗好大部分嘅問題。我好少話會 target 一個人，因為要真係識落嗰個人，你先知道佢嘅性格，你先知道究竟你係咪中意佢，佢係咪適合你咁樣咯。咁所以就 of course 第一眼只要佢係順眼啦，或者你有少少興趣咁樣，你就會想去發掘佢多啲啦，去了解佢多啲，慢慢去 develop。我覺得都係時間嘅問題啦，同埋機遇嘅問題。之後就一堆 confessions。 Do you miss SG? We miss you. Oh, pretty sure this is from some of my Singapore friends. I miss you guys too. To be honest, I really miss Singapore a lot because Singapore has been amazing. I really loved my exchange life over there. I love living in RVRC. People are really nice to me. I miss the food. Yeah, so definitely, I miss you guys a lot. Why suddenly open NGL? EY 加油
多謝。點解 open NGL 就係因為我要收集啲問題去拍呢一段片。Not a question, but ILYSM, I love you so much, Del. Thank you for being such a supportive, kind and caring friend. I'm so blessed to have you. 哦，多謝。我諗我知道你係邊個。I love you too. OK，咁我就真係答晒啲問題啦。如果大家中意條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埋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